嘿，hello，我哋到咗台灣啦，而家等緊呢個地鐵啊！人哋叫捷運，我捷運啊，對唔住，我哋去捷運嘅去到 A1 嗰邊，去到台北車站啊，係啊，跟住我哋再轉車去西門町，冇錯，跟住我哋直接上酒店先，放低啲重嘢先，係啦跟住。就去玩咯。 Welcome to my travel vlog. EP.2 Let's go! 早晨，今日咧一望住出邊咧個天氣咧落雨濕，大雨啦！落雨濕濕咁。我哋今日會照繼續我哋嘅行程定係改行程好咧？我哋都諗緊。好，我哋食早餐先我，哋食早餐先。今日我哋係食呢個影下早餐先。台灣傳統嘅非常之傳統嘅早餐，就係蛋餅加豆漿。可以介紹下你個蛋餅係咩嚟嘅？呢個其實我叫完都差唔多唔記得咗係咩，不過我記得係有油飯啦，有肉鬆係咪啊？肉鬆嘅蛋餅，好似好大咯份量。 OK 嘅，食唔晒就呢個係粟米咯，呢個係。啊，係豆漿，我哋大家都係無糖綠豆漿。冇錯，係永和豆漿喎，應該都幾出名下喎，係咪？試下無糖先，因為我比較好少飲無糖嘅豆漿。試下啦。好啦，我哋陣間先再睇下去邊度啦，食完早餐再算啦。我哋食完早餐就算啦。好的。好。Hello，我哋啱啱咧由台北車站嗰邊過咗嚟搭總站淡水，搭到嚟嘅時候咧，終於係冇落雨啊！架車仲喺我隔離未開出，由台北車站搭去淡水都大概搭咗9個字左右，都要好多時間嗰度。由中間嘅台北車站搭咗去淡水。我哋而家落去搭電梯，跟住再睇下有咩行啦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個淡水老街嘅方向，我見佢寫住仲有7分鐘行，沿住呢個英專路去行。仲有7分鐘，好，我哋再睇下先。我哋沿住條路落去，再望下先。對住一個淡水老街嘅幾條牆都幾超，係喎。超，好彩而家冇乜落雨，如果一落雨咧就真係認真冇晒門。嗱，呢度好滋味，食緊腸仔。次次點解近你腸仔？呢個叫台灣腸，滋味咁食台灣腸。琴日本身諗住食，點知咦冇西門町冇台灣腸，要過到嚟淡水食翻啲台灣腸。好啦，我入先啦。好的。好，呢度就係淡水漁人碼頭啦，可以望下先。呢個就係一個碼頭，呢個位係一個碼頭，冇船嘅碼頭咯，望下先。冇船泊嘅碼頭仔。我係淡水漁人碼頭啦。
好，我哋到咗呢個阿級嘅老店。你啱啱試嗰個係阿級嘅湯啊，好唔好飲？佢係有少少辣，少少好少嘅辣，但係裏邊呢個係咩嚟㗎？少甜甜地咁樣嘅。係，但係我唔知裏面呢嚿咩嚟。但係呢嚿咩用？你有冇揭開下呢嚿咩嚟？因為解開，哇！原來佢好難解開嘅喎，試下先。咩嚟嘅？哇，粉絲嚟嘅喎，原來。粉絲啦，豆腐啦，係咪佢呢啲係嗰啲豆腐包住啲粉絲啊？應該係啦。不如試下啦。好啦，跟住仲嗌咗呢個魚丸湯呢個，魚丸湯， 4粒得個4粒，個4粒，每人2粒。啱啱好。得，哦，我哋食嘢先。我哋食嘢啦。我哋已經到咗呢個西門站嘅，買咗個 Mr. Donut 望下先。呢個係蜜糖波提，同埋呢個係雙層抹茶嘅波提。跟住咧，我聽咧有人講話每次去台灣，即係我就係聽人講話去台灣咧，一定要買呢個Mr. Donut 嚟食。咁我試下先，試一試。望下呢個裏邊，即係佢唔係淨止呢個抹茶咁緊啦，裏邊嗰個餡都係抹茶，好得意嘅個口感。咁慢慢食一個下午茶先。呢個係蚵仔煎，然後咧呢碗係一個好似魚翅嘅湯嘅物體，跟住咧呢一個係一個生菜。咁我呢個就係一碗雞嘅湯，再加個飯，我比較健康少少，食個雞湯蛋飯。係，肚餓啦，食飯先啊！